5月15號星期五朝頭早8點2啦，10點2啦，歡迎翻到嚟萬科投資頻道。比特幣4個鐘嘅圖表咧，見到個價格咧，琴晚重上翻晒所有嘅平均線啦。咁啊，另外嚟講咧，舊底一個嘅白色線咧，咁啊80619蚊咧，都見到咧係重上翻啦。咁啊，只要個價格繼續企穩喺一個 level 之上嘅話咧，都會繼續判定個升勢嘅。不過值得去小心留意嘅咧，就係4個鐘嘅圖表咧，仍然都仲係咧保持緊係一個下跌緊嘅頂部嘅結構啦。咁啊，亦都係做出緊一個下跌緊嘅底部，再加上個動能指標亦都剛剛係見到向翻下跌嘅個 K 線，咁一旦見到埋個交叉向下對應呢一紮嘅頂部嚟講嘅話咧，實在係落緊嚟嘅態勢嘅。波幅率指標現時嚟講咧升緊上去啦，仍然有上望嘅空間，但係小心啦，一旦收低過呢一個80620蚊啦，又或者最低我望到落去條 EMA55 搭住呢一個短期升勢嘅回調線中路嘅位置，大概80360蚊嘅位置，一旦失守翻晒呢一個位置企穩嘅話咧，我將會再次判定翻個跌勢再臨啦，咁就會係下望翻舊底一個嘅底部，大概係78700啦，跟住就會係一個底部78200啦，同埋上緊嚟嘅 EMA28大概80000蚊齊頭嘅78000蚊齊頭嘅位置啦。目前嚟講特別需要留意就係呢一個位置啦，一旦失守嘅話咧，將會重新回復跌勢嘅判定嘅。好啦，日線圖嚟講嘅話咧，係見到個價格重上翻晒所有嘅平均線嘅，咁啊係一個好嘅徵兆啦。咁啊，但係嚟講呢個動能指標仍然都仲係向下跌緊，波幅率指標都仲係向下跌緊嘅，即係話向下收縮嘅環境咧，仍然係存在緊啦。再加上個價格遲遲都仲係未能夠升翻穿條 EMA200，咁就82000蚊啦。咁啊，所以嚟講咧，仍然都仲係有下跌嘅風險嘅。一旦見到個價格收翻低條 EMA9大概80600蚊嘅話咧，將會下試翻舊底一個關鍵嘅底部啦。咁就係條 EMA21上緊嚟嘅位置，同埋舊底呢兩個嘅頂部，同埋近期呢一個嘅底部，咁啊79500蚊將會下一個關鍵嘅支撐位置，再失守埋嘅話咧，更加會判定呢一個真係一個大型嘅頂部啦，就會回落翻下望條 EMA55大概76500蚊啦，同埋呢一個底部大概75000蚊嘅位置嘅。目前嚟講嘅話咧，希望能夠見到日線圖比特幣仍然堅守呢個80600蚊啦，甚至乎盡快重上翻條 EMA200大概82000蚊齊頭嘅話咧，先至好開始向上望啦，咁就會係呢一個嘅 target 83500同埋90000蚊嘅位置。O.K. 納斯達克指數嚟講嘅話咧，見到個價格仍然係收高過條 EMA9大概29070點嘅位置啦，咁啊保持向上望嘅態勢嘅。動能指標縱使係可能有些去回落啦，波幅率指標都係喺個高位跌緊落嚟都好啦，咁啊只要個價格冇失守條 EMA9嘅話咧，都會一直判定個升勢嘅，直到佢真係失守咗條 EMA9嘅話咧，將會開始向下望翻下邊嘅 EMA21啦，咁啊28130點啦，咁啊跟手嚟就係條 EMA55大概26730點啦，同埋舊底呢一個嘅頂部搭住呢一個升勢嘅回調線中路嘅位置，大概26400點咧，都係嚟緊如果真係見到佢回落一個好嘅入市機會啦。今日嚟講咧，睇下3隻嘅半導體股票啦，咁啊有一段時間冇同大家 update 啦。咁首先嚟講 S 苗啦，S 苗嚟講嘅話咧，值得去留意嘅。咁啊首先嚟講日線圖咧，見到咧連續1、2、2日咧都已經係重上翻晒呢一個嘅舊底 breakout 嘅 all time high 1547蚊啦，跟住又就係條 EMA9都係能夠重上試完之後咧係彈翻高，然後收喺個高位嗰度嘅。咁啊好明顯係一個頂部嘅 breakout，然後下試完之後咧再度收喺個高位，望緊繼續向上爆發嘅態勢。波幅率指標升緊，動能指標升緊，係望緊向上升嘅態勢嘅。咁啊，再睇埋呢個周線圖啦，都係靚仔嘅。咁啊，當然仲有今晚先至收今個禮拜嘅蠟燭啦。咁啊，但係咧已經係上個禮拜重上完，今個禮拜下試翻，然後最尾如果能夠好似現時咁講收喺個高位嗰度嘅話咧，咁係一個好嘅徵兆，會繼續向上望啦。咁啊，動能指標升緊，波幅率指標亦都喺個低位度升緊上去嘅。咁啊，所以嚟講嘅話咧，係周線圖望緊向上爆發嘅態勢啦，可以留意一下 S 苗啦。短期回落嘅話咧，都係留意翻舊底嘅頂部大概1550蚊啦，作為短期入市嘅支撐，回深少少嘅話，將會係上緊嚟嘅 EMA9大概1470蚊嘅位置啦。OK， 睇一睇美光啦。
MU 啦，美光啦，咁日線圖嚟講嘅話咧，見到依類型嘅依一個嘅機體晶片股嚟講嘅話咧，近呢個禮拜咧係有些許嘅停頓啦。咁啊，但係嚟講嘅話咧，停頓唔代表係會大跌嘅，咁就係有機會喺呢啲位置咁橫盤多排掂到翻條 EMA9，然後再度向上升都係十分之平常嘅事嘅啫。目前嚟講咧，可以留意一下嚇個動能指標落緊嚟啦，喺個高位度，波幅率指標都喺個高位度咧落緊嚟嘅，即係話咧有機會係做到一個見頂，即係升完之後見頂回落嘅一個嘅情況出現啦，咁啊，但係要判定呢一個嘅情況嘅話咧，至少都要見到條 EMA9大概716蚊啦，係真係收低過嘅話咧，先至會開始向下望嘅。target 將會係條 EMA2620蚊啦，跟住就會係呢一個成個升勢嘅回調線中路嘅位置565蚊啦，同埋條 EMA55搭住呢一個0.68回調線505蚊啦，同埋舊底 break out 嘅頂部大概471蚊咧，都係嚟緊一級級向下關注嘅目標價格啦。不過目前嚟講嘅話咧，只要個價格冇失守條 EMA9嘅話咧，都會一直判定向上升嘅判定嘅。好啦，周線圖嚟講嘅話咧，十分之冇問題嘅，咁啊仍然都仲係向緊上升啦。咁就 EMA9咧，只不過係564蚊嘅啫，仍然有上升嘅空間啊嚇。動能指標雖然喺個高位度 run 緊落嚟，但係未見到有交叉。波幅率指標都喺個高位嗰度㗎啦。咁啊，但係都兩者都係未見到有交叉嘅，即係話周線圖嚟講嘅話咧，仍然保持繼續向上爆發嘅態勢啦。咁啊，見到條 EMA9搭上嚟嘅話咧，更加會係下一個入市嘅好機會嘅。好，第二隻啦，咁就係呢一個嘅SK 海力士啦，咁啊韓股嚟嘅，咁啊同啱啱嘅美光一樣啦，都係喺近呢個禮拜嚟講咧，大概喺個高位度停頓咗嘅。咁我認為咧，咁啊停頓唔代表一定係呢一個嘅會回落翻啦。咁啊可能停頓多一排，掂到條 EMA9嘅話咧，有機會再度咁樣向上升都唔出奇嘅。咁啊呢一個嘅 SK 海力士更加好過美光，就係個動能指標再度見到向上升嘅交叉啦。波幅率指標雖然都喺個高位度回落緊㗎啦，咁啊但係嚟講咧，只要冇收低嗰條 EMA9，大概係100萬啊，177.7啊呢一個嘅位置啦，咁啊都會一直保持呢個升勢嘅。如果真係收低過嘅話咧，可以留意翻條 EMA21啦，咁啊153.6啦，咁啊同埋呢一個嘅0.5回調線大概140萬啦，同埋呢個0.618大概126萬啦，作為重新入市嘅好機會啦。我再及埋呢一個嘅周線圖啦，亦都係十分之冇問題嘅，咁啊仍然都仲係保持緊喺所有嘅平均線之上啦。條 EMA9甚至乎係134.8萬啫，咁啊仍然有向上望嘅空間嘅。動能指標升緊，波幅率指標升緊，周線圖向緊上升嘅爆發啦，仍然都仲係。好啦，最後一隻嚟講嘅話，想帶大家 update 下隻 Netflix 啊，咁啊跌咗好多嘅，咁啊首先嚟講，係睇睇日線圖先，值得大家去留意一下啦。咁啊如果有揸住 Netflix 嘅話，我自己都仲有啲嘅。好啦，咁啊見到咧上幾日咧同大家 update 嘅時候，已經同大家講咧，已經 break down 咗呢一個舊底關注嘅底部大概91蚊嘅位置啦。咁啊亦都係同時間咧失守緊晒所有嘅平均線，未見到有重上嘅跡象嘅。咁啊亦都係呢個成個升勢嘅回調線中路至0.68水平最低嗰個嘅88蚊咧，都係已經失守咗，企穩喺下邊連續1、2、3、4差唔多成個禮拜嘅時間啦。咁啊係一個弱勢繼續向下跌嘅表現嘅。咁啊縱使現時嚟講呢個動能指標向緊上升，波幅率指標向上升都好啦。咁啊指出緊一個向上爆發嘅態勢都好啦，咁啊但係個價格咧未能夠重上翻舊底 break down 嘅底部，咁啊91蚊搭住條 EMA21嘅話咧，我都會仍然保持向下跌嘅判定嘅，直到佢真係升翻穿條91蚊嘅話咧，我先會向翻上望啦。target 將會係條 EMA200大家7.7啦，咁啊再收高埋嘅話，先至會係判定翻個升勢咧向翻100蚊或者109蚊嘅位置進升啦。咁啊但係現時嚟講咧，繼續向下跌嘅情況咧，仍然都仲係喺度嘅，繼續下望嘅 target 將會係舊底嘅大型底部大概75蚊嘅位置啦。好啦，周線圖嚟講嘅話咧，好明顯咧都仲係一個向下嘅態勢啦。動能指標係跌緊落嚟嘅，波幅率指標亦都係見到係收窄緊啦。咁我價格亦都係周線圖嘅大型嘅下跌頂部同埋大型嘅下跌底部都仲係一個下行緊嘅結構啦，亦都係收低過晒3條嘅 EMA 線啦。所以周線圖嘅 Netflix 嚟講嘅話咧，仍然都仲係處於緊下跌嘅趨勢嘅。target 嚟講嘅話咧，將會係舊底一個可能係一個底部啦，咁啊82蚊啦，又或者上緊嚟嘅 EMA200大概77.5啦，再加上咧就會再望少少就會係呢一個嘅大型底部，咁啊舊底嘅底部大概75蚊嘅位置啊，同時間都係搭住咗呢一個成個拉到幾遠咧？係啦，呢一個啦，成個呢個升勢嘅回調線中路嘅位置大概75蚊嘅位置都係呢一個嘅 level 啦。再收低埋嘅話，就會望到落去舊底嘅大型頂部70蚊啦，同埋0.68回調線水平大概61蚊啦，都係嚟緊 Netflix 向下望、向下繼續爆發嘅
嘅一個嘅目標價格嚟嘅。不過咧，我自己咧就會留意咧現時個波幅率指標咧係收窄緊嘅，即係話唔代表有一個好大型嘅跌勢出現啦。咁啊會喺一個收窄橫盤嘅情況啦。咁啊至於可唔可以能夠見到個價格咧喺一個舊底嘅底部75蚊之上嚟到企穩或者轉翻彎向上走嘅話咧，係我嚟緊期待緊嘅嘢嘅。如果真係好似我呢條線滑落咁樣去走，咁啊向下跌去到差唔多可能 EMA 200見到有承托，然後向翻上彈收翻高某一啲短期嘅平均線，做出咗周線圖嘅 high low 嘅話咧，我相信呢一個 Netflix 咧似乎係打緊一個大型少少嘅底，望緊下一波長期嘅升勢啦。咁我自己嚟講咧就係留意緊呢一樣嘢啦。咁啊簡單啲嚟講嘅話咧，就係留意緊嚟緊轉彎嘅底部能唔能夠高過或者叫堅守舊底部75蚊啦。如果係嘅話咧，將會係一個好嘅徵兆，會一直為大家嚟到 update 嘅。好啦，今日嘅情況嚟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去到最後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多謝晒。